番禺賓館特惠客房套餐299蚊一間一晚，咁啊仲有啲咩免費 WiFi 啦、健身房啦、游泳池啦。菊花燒賣咧係番禺賓館嘅特色點心嚟嘅，咁咧一定係要趁熱食，因為凍咗咧個皮咧就會硬就唔好食。靚嗰啲腐皮卷咧，佢仲會輕輕就一就油或者煎一煎，佢呢個全部都有，即係該有嘅腐皮卷好食嘅元素都出去，有可能，同埋安全啦。你啲水去到嗰度，你會浸嘅。橋地鐵站啊，嗱咁你住呢附近唔爽啊？呢啲咁樣佢番禺嗰啲唔貴啊，啲樓比市中心平1倍啊！各位觀眾，大家早晨，又嚟到一個星期日啦。咁咧就係出嚟飲茶嘅。飲茶我哋梗係揾啲園林式嘅酒家啊，老字號啊，做咗100幾廿年嗰啲咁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番禺賓館就飲早茶，就眾所周知啊嚇，叫得賓館嗰啲咧喺廣州咧其實都好多都係老字號嚟嘅，咩白天鵝賓館啊、白雲賓館啊，咁啊番禺賓館呢度都不在話下。咁啊先同大家講個古仔先。話說咧，大概應該係舊年嘅時候定唔知今年年初，咁啊水浸下，好大水，番禺都唔例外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咧就水浸喎。呢度咧番禺賓館最出名嘅就係呢個金魚池，呢個錦鯉池啊。咁啊啲水入到嚟之後咧，啲魚走晒。咁佢哋老闆話咧，洗銀紙啊，揾同學捉得到翻嚟嘅咧，就5萬蚊一條咁講啊嚇。咁啊，其實最尾成交到，我相信都係成交唔到嘅。我覺得咧，個老闆純粹就係為咗呢個作為一個賣廣告嘅手段嚟嘅啫。因為你如果真係拎住一條錦鯉翻嚟就話嗱，咪就係嗰條咯。個老闆話唔係啊，我嗰條啊識講嘢㗎。咁你唔係啊，快走啦咁。嗰啲咧咁啊，即根本就係一個廣告嘅宣傳效果嚟嘅啫。不過話雖如此，番禺賓館嘅錦鯉池咧，就真係好多人兒時嘅記憶嚟嘅。好似我細個，我阿爸都帶我嚟過嘅，但係嗰個印象好模糊啦。我今日咧係星期日，而家12點鐘未夠，咁咧已經要等位啦。我已經好醒啊，叫老婆一早入去攞位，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唔使等，因為太誇張啦，等20幾個 number， 仲要咁啊！依家12點鐘都未夠，都唔知點等啦。你等位咧係一個技巧嘅，如果你係差唔多夠食中午飯嘅時候喎，咁其實佢係應該等到嘅機會大好多嘅啫。個24，我嚟咗咁耐，等咗咁耐，都仲係嗌緊 A24，裏邊嗰啲咧嚟飲茶根本就唔想走嗰種感覺嘅，有排等啊！另外，老婆啊醒目啊，過咗去嗰邊就攞個位，但係嗰度咧個廳啊細啲，要等2張台咧，應該就係呢度。呢邊咧好多都係家庭客嚟嘅，一早飲完茶咁咪埋單啦，幾開心。有啲人一早過嚟霸住個位，因為咧早茶同埋午餐咧係直落㗎，佢哋呢度係。我哋又揾到位啦！今次咧，老婆啊醒目啦。佢呢度咧分3個廳嘅，主要係嗰邊。啱先我哋帶大家睇嗰度咧，1樓、2樓，咁啊2個位置咧，我哋都係我啱先去睇過啦嚇。啱先咧，我又叫到樓下嗰度，我講嘅係叫到 A26。而家嗱，我哋係攞 A53。咁啊，按嗰個進度，尤其而家係飯市嘅時間咧，好有可能我哋呢度埋單嗰度都未等到我哋呢個A53嘅下午茶咧，真係咁點解你要專程走嚟番禺賓館啊飲茶咧？因為呢度咧有個燒賣好出名嘅菊花燒賣，即係佢上邊嗰個燒賣嗰個皮咧
就係乾蒸燒賣，就蒸到好似一個菊花咁嘅，或者白賣，即係叫做應該我估係白色肉嘅燒賣吧嚇，我唔識啊嚇。咁我哋會二選一揀一個，咁就呢個幾好嘅。你可以叫兩。另外番禺賓館啊，亦都推出咗呢個番禺賓館特惠客房套餐，299蚊一間一晚，咁啊仲有啲咩免費 WiFi 啦、健身房啦、游泳池啦，性價比高喎，既可以喺呢度住酒店嘅時候咧，又食下呢度最有特色嘅燒賣，咁咪幾好咯。譬如喺我哋經常訂房嘅美團呢個 app 上邊咧，佢嘅價格係咁嘅，425蚊都唔平嘅喎。冇早餐雙床425，有早餐610蚊。咁啊，番禺賓館4星級。咁啊，如果講到附近嘅話，其實咧都仲會有，譬如漢庭連鎖式嘅酒店啦，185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城市便捷咧，城市便捷我都住過，幾中意嘅，168就係最平嗰種㗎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係高端少少嘅咧，麗豐都係有嘅。連續餐牌時間啦，賓館菊花賣就係我哋想食嘅啦，蒸點。叫多個點心先。係，咁啊叫多個點心啦。嗱，佢好多燒賣嘅，蟹黃乾蒸賣蒸點。咁啊呢度應該預製少啲吧？市橋白賣超點。嗱，咖喱牛肉薯仔包就係我哋想點啦。以前咧傳統嗰啲茶樓啊飲茶咧就係咁樣點㗎啦。咁啊再舊式嗰啲梗係推車仔啦。咁另外呢度咧其實都係有推車仔啊，即係唔係叫推車仔，即係擺住喺度你去剔。但問題就係嗰度有時候出貨唔係好緊湊啦，攞去吸嗰度要搶啦，係未至於要搶啊！我哋都係叫翻呢啲。今日咧，我就打算主要係食點心嘅，咁啊傳統椰絲包夠傳統啊，都係好多麗戶燒賣。嗱，呢度係好多好傳統嘅點心嘅，即係如果你話翻到去荔灣區嗰啲咧，一睇個名，其實我已經知道大概係咩味道㗎啦。但係咧，呢度有好多我都係估唔到嘅。呢個金筍流沙包，金筍即係紅蘿蔔咯，同埋蠔皇鮮竹卷。嗱，呢個我想試下啦。咁你揀嗰個鮮竹卷咯。鮮竹卷啦，好唔好啊？鮮竹卷好唔好啊？同埋嗰個啊。係啊，唔好食啲平時外邊都見得到嘅啲，呢個好啊。咁仲有腸粉，腸粉我哋唔要啦。呢個唔好鬼要。另外仲有呢個包都會要嘅，即係飽下肚啊嘛。咁啊，仲有雲吞啦、白粥啦、松露雞汁包啦，幾得意啊嚇！同埋呢個得意啊，賓館第一招，你知唔知係咩？啱先我經過隔離嗰個餐廳嘅時候咧，見到有個意鏈嘅，佢應該係好似煎釀三寶嗰啲洋辣椒咯。開咗好多年啦，金魚池以前有錦鯉池好巴閉啊！以前喺白雲賓館都係有錦鯉池，你知唔知喺邊度啊？你都睇過啦，結婚嗰陣都仲有㗎，停車場嗰度咯。而家變咗停車場啦。咁啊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如果咧要喺呢度去最近嘅地鐵站咧，就係市橋地鐵站 B 出口。如果話近又唔算好近，但係你話遠咧，路上又會有樹蔭嘅。咁喺呢度步行過去19分鐘就到㗎啦。另外咧，呢度啊亦都係會有巴士站去翻落香港嘅。要搭巴士翻香港嘅咧，中旅巴士咁咧就番禺賓館呢度有站啊。咁啊呢個係你揀喺香港邊度落車咯。咁啊假設荃灣港鐵站啦嚇，咁咧就出發日期就今日啦。而家即刻要落香港，假設我1點鐘就有車啦。咁其實如果快手啲咧，我食完嘢咧又簽注咗咧，其實係趕得切㗎嚇。理論上咁啊唔得咪點半咯，好密㗎係咪？半個鐘頭有一班車㗎，咁啊反而5點啊緊張啲咯。100蚊一位，8蚊算係咁啊，因為坐大巴嘅好處就係唔使波子咯，你上咗車就唔使喐，係啊瞓覺得。咁但係如果你係好怕坐車，好似佢咁嗰啲咧，就坐高鐵咯。但係坐高鐵嘅壞處就係你要轉咯。咁喺呢度首先你要打車去廣州南站，唔係番禺地鐵站，或者你行路過去市橋站先。咁
咁然之後咧就再喺廣州南站坐高鐵，其實貴好多。坐車唔怕，我怕坐啲彎啊，香港嗰啲。係，佢係怕喺嗰啲山路上邊咧。坐嗰啲山路啊，坐唔慣。但係港島區先多山路嘅。仲要好快。九龍嗰啲唔多山路嘅，荃灣唔多。如果唔怕上車落車，同埋咧想有效率啲嘅話咧，咁梗係坐高鐵啦。嗱，喺呢度打車過去，番禺廣場地鐵站，咁大概用嘅錢係14蚊左右啦。咁如果用嘅時間嘅話，大概係12分鐘到。住行李又踩唔到單車㗎噃。咁啊，如果喺番禺廣場地鐵站去廣州南站啊，更方便啦。又或者咁樣，你可以直接打車去廣州南站。係啊，快到不得了，就快好多啦。尤其啊的士哥哥嗰手車就好爽噶嘛。嗱，坐地鐵15分鐘，番禺廣場去到嗰度，咁即係理論上咧半個鐘頭就可以到廣州南站噶啦，係咪？幾方便啊！咪睇你點選擇咯，係嘛？如果你係熟路嘅，咁咪坐地鐵咯，唔怕咁波折。番禺賓館必食嘅，咁啊兩個燒賣，一個白賣，一個菊花燒賣，我哋揀咗菊花燒賣。佢咧係嗱，點解叫菊花燒賣咧？佢上邊呢度啊個皮啊係一朵花咁㗎，好考啊師傅功夫啊，練起身。咁同埋都等咗一段時間。嗱，我最中意呢啲燒賣啦，即係唔係講佢黐住呢一部分啊，而係咧裏邊嗰粒肉咧唔係好似拳頭咁大，我好討厭嗰啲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每一次講到嗰種燒賣咧，我都只會講都唔難食啦，咁呢一句説話嘅啫嚇，還可以啦，咁樣冇咁黑我憎咧。呢啲咧就絕對唔可以用呢啲詞嚟形容噶。你睇幾似一朵花咁，鮮蝦乾蒸啊，即係佢裏邊啲肉仲係鮮蝦嚟嘅。佢嗰個皮咧就薄啲，係咪？果然不錯。而家咧已經好難食得到比較好嘅燒賣嘅。好多時候都係大粒肉，裏邊啲肉咧就古靈精怪乾蒸或者叫做嗰啲乾蒸一嚿豬肉嗰啲。係啊，好怕，基本上都好耐未食過咁好嘅。可能以前嗰個年代冇乜肉食嗰啲。係，都唔關事啊！以前都係咁細粒嘅啫嘛。唔係。都係咁上下，而家嗰啲全部好似個包咁大，睇見咧眼冤啊！係啊。唔係嘅。唔中意。我係中意呢種細粒嘅。精緻啲嗰種。其實我都講過，我哋廣東點心就係比較個精緻啊嘛。如果要粗獷嘅，都唔係食廣東點心咯，係嘛？菊花燒賣咧係番禺賓館嘅特色點心嚟嘅。咁咧一定係要趁熱食，因為凍咗咧個皮咧就會硬，就唔好食嘅。所以點解我哋不停喺度食，不停喺度食啫？咁至於白賣咧同燒賣唔同嘅，唔係用豬肉，用鯪魚肉。你都想點嗰個㗎？原來佢用鯪魚肉，咁應該食起身會更彈牙。我諗我應該會中意，因為我好中意食魚肉燒賣嘅。去到香港今次咧，我哋咪食到喺嗰度都算勉強叫食到啊。其實我都仲未滿足㗎。我喺香港之前咧查嗰啲小食店咧，邊度有靚嘅魚肉燒賣食嘅？咁我諗呢度番禺賓館嘅鯪魚即係白賣啦嚇，應該可以滿足得到我繼續食。不過咧，我食香港啲魚肉燒賣咧就要落辣椒油嘅，就唔同呢種落辣椒油啊，風味盡失可以講係，我可以食埋一個。呢啲唔好打包嘅，到個皮硬就唔好食嘅啦。繼續食。接落嚟咧，試下呢個啊嚇，好少見咖喱牛肉薯仔包，又係外邊比較少見到嘅點心。所以老婆話今日嚟番禺飲茶，我就一下就答應咗啦。咖喱薯仔咁樣嘅喎，係喎，佢唔係好流質，唔係話漏緊出嚟嗰種嘅喎。試下先。佢啲咖喱調味唔算好辣，但係又未至於到話好似日式咖喱咁落啲蘋果落去嗰種感覺嘅，係有辛辣味喺後段，但係又未至於到話接受唔到，係有調整過，有自己嘅諗法喺裏邊。包亦都夠鬆軟，
咁啊裏邊醬汁咧，如果啊重手嗰頭咧或者師傅手勢唔好咧，就會搞到個包咧會腍晒嘅。呢個咧係冇嘅，幾過癮啊！來到呢個炒麵啊定撈麵啊，其實最少期待就係佢，因為呢個咧係用嚟飽肚嘅啫，都唔係㗎，都好多學問喺呢度㗎嚇。因為咧呢啲撈麵咧又係我為數不多識得整嘅東西嚟嘅。呢啲麵咧又不能夠太鹹啦，下邊咧剩低嘅豉油不能太多啦，因為佢始終係淥過咧，難免會出水啊嘛，都有少少㗎啦已經，但係完全係可以接受到個範圍裏邊嘅。即係我都試過整呢啲撈麵咧，整到咧係好似嗰啲湯浸住咁嘅豉油湯浸住，係你話冇味又唔得㗎喎，因為咧食落去咧嗰啲鹹味會流於表面，一定係要擎乾水先至撈，都係攞啲即食麵同埋淥嘅時間都好緊要。其實個鑊嗰個爐夠熱就得㗎啦嚇，掟落去撈起擎乾水，咁如果多啲心思就攞啲風扇吹佢，咁啊應該會更好啦嚇。因為佢用波紋麵嚟做嘅，就唔會話有好容易有搭住啊黏住嗰種感覺嘅。咁要避免嘅就係話豉油落得太多出水，然之後好似我先頭講嗰種情況咯。少少豆瓣醬都可以，同埋咧佢嘅鹹味都調校得幾好，唔會話太鹹又唔會話冇味，唔會話裏邊咧就食到麵嗰啲蛋味，然之後咧外邊就得個鹹味就冇嘅，都可以嘅。大把人等位。但係咧傳統廣東點心就好少咁樣㗎啦，撈波紋麵嘅，但係為個飽肚再條菜先好啦。已經飽，都唔使叫呢頭。老婆喺度講緊，唔知道菊花燒乜，其實嚟到番禺份量都好大。佢8粒當真。以前其實我成日會講嘅，喺大灣區食嘢，即係南海、番禺、順德呢幾個地方咧，番禺咧就份量一定係夠嘅。係啊，你呢個包又係幾大個？幾多錢係一回事，份量一定唔細。南海都係嘅，但係南海咧停車會更方便，同埋坐嘅地方會更大。咁啊順德咧就好隱世嘅，匿埋喺個屋裏邊咁樣，你喺外邊咧，你唔知佢係究竟係一個餐廳啊，以為成喺裏邊喺度整緊啲鮮藥啊，係啊，佢就開始食呢個。咁同埋番禺咧都多新派嘅餐廳嘅，順德就反而少啲啊，即係嗰啲好創新、好新派嘅餐廳咧，好少。唔多，但係番禺咧，啱先我哋經過見到嗰啲咖啡店，老婆話：幾靚咁樣。等我哋食飽再行下。講翻呢個古仔，咁咧比我哋想象中快，但係我哋都係冇等嘅。喺大概10分鐘之前咧，我哋攞2張飛咧，就已經係排到啦。我估㗎咋嚇，先頭咧應該有好多人咧，好似老婆咁樣，樓上攞一張飛，樓下攞一張飛。所以咧，好似冇人好似我咁醒走到嗰度。係啦，但係好似佢咁醒過嚟呢度攞位咧，應該係冇嘅。咁啊大嘅地方好咯。其實嗰度個廳都好大嘅。嗱，真係要等都唔係話等20幾個冧把要等4個鐘就冇啲咁嘅事啦。佢夠大啊嘛。啱呢個送上嚟啦。腐皮鮮竹片又係我最中意食嘅一款點心。而且咧喺我中意食嘅點心裏邊咧，呢樣係比較健康。呢種就少食為妙，呢啲咧就唔怕食啦。咁佢裏邊咧食呢個咧最要注意咧就千祈唔好咁快等落口，要俾啲心機慢慢等。第一先要欣賞嘅咧就係個腐皮做得夠唔夠煙韌。咁其實呢個都算可以嘅啦。有時候太韌咧，好似好化學咁嘅。第二個咧就係睇佢啲料新唔新鮮。有啲如果係預製得好緊要嘅咧，就唔新鮮啦。哇，仲有蝦仁添喎，雖然唔多，但有。哇，呢啲係筍絲，應該係好新鮮喎。咁咧就係睇嗰個鮑汁啊，鮑魚汁啊，會唔會啊？好難食啊，各種嘅。跟住試下好冇味。靚嗰啲腐皮卷咧，佢仲會輕輕就一就油或者煎一煎，佢呢個全部都有。即係該有嘅腐皮卷好食嘅元素都有。今日
幾款點心最滿意就係一個呢個啦，第二個就係嗰個燒賣。三個都可以。係。麵就唔好講嗰度。麵就係咁咯，你想佢食咧就係點樣樣啊嘛。純粹係諗住。我唔係話嗰個純粹係為咗飽肚嘅啫。但係其實對其他都。燒賣非常滿意。咁啊有機會啊，下次嚟再試下白米啊，或者如果各位觀眾跟住我哋翻到嚟呢度食咧，可以試埋個白米嘅。其實我反而最期待嗰個，我都係啱查資料先知原來嗰個魚肉燒賣嘅，就食呢個。嗰啲汁咧又唔會話入晒去，好似浸住啊，一路咬會滴出嚟嗰隻，呢個都可以，係既唔會好糊，同埋咧又食到豆香味。同埋極有你又相信佢大多數都係即點即蒸啊，因為如果你想啲客人快啲食完快啲走，其實佢蒸好就得㗎嘛，等佢好鬼耐。同埋佢都攞嗰個蓋冚住。係啦，送上嚟嘅時候有嗰啲蓋吸住嘅，幾好呢樣嘢，而且唔貴喎。如果裝修好啲擺廣州咧，好貴啊！呢個價好貴啊，唔係呢個價錢嘅。即係你唔會話有得咁老嘅茶樓，應該同迎賓館係對標嘅。但係迎賓館啲食物就不過可能嗰次因為啲師傅啱中完招咧。迎賓館唔得嗰次食嗰啲。可能嗰次啱啲師傅中招，咁啊冇得講啦。因為早排咧有觀眾留言，佢話跟住我去迎賓館食完，好滿意。因為嗰時我哋啊，可能啱啱疫情。係啦，啱啱疫情，啲師傅中完招都仲未有精神做。下次揾機會再試下佢啦。但係我哋就啱中完招，食到冇味嗰啲嘢。係啊，可能嗰陣師傅食落又冇味，咁啊重手咗啦。下次揾機會再去迎賓館試一試。同埋迎賓館咧，同呢度真係好似嘅。又係叫賓館。又係叫賓館，又係有巴士翻香港。好多經常以往會翻嚟廣州或者番禺嘅香港人咧，都會知道呢兩個地方。係啊，咁你話如果同香港人講 W 酒店喺邊咧，冇關係，你唔知啊，我都其實唔係好知嘅。係，我都知嘅。係呢度舒服好多。因為同迎賓館亦都係一樣，不過迎賓館係睇古樹嘅，呢度係睇魚池嘅。嗰度感覺睇古樹咯。冇點變嘅，冇變化，飽飽啦。咁先講清楚先嚇，番禺迎賓館唔係嗰啲平價茶樓，加之今日星期日係要加收嘅。哇！我覺得最終埋單136蚊，性價比高啊，其實，因為佢嗰個下限係好高嘅，唔會話做到好低檔、好廉價嗰種感覺。即使係做撈麵都係咁話㗎啦。喺附近行下啦，我呢度有一個廳喎。係啊，佢就可能知道多人嚟飲茶，咁所以整多啲廳係嘛？水葡萄啊，係咩？番禺咪多呢啲咯，係嘛？我應該係嗰啲葱。小朋友咧嚟飲完茶咪過嚟餵下錦鯉咯。邊條好肥啊？係喎，沉底嗰個幾條都係。佢都哇！呢啲大錦鯉。呢啲如果真係水浸，佢都未必會游走嘅。哇！肥到不得了，黑色嗰條。係啊，嗱，游緊出嚟啦。走咗嗰度啦嗱。下邊仲有個沉箱嘅，走出去。有可能，同埋安全啦。你啲水去到嗰度，你水浸嘅。於呢個位置應該就係先頭我哋飲茶嗰度吧？唔係呢個西餐廳嚟嘅，呢個正前方呢度。咁咧番禺賓館呢度咧有好多好多個廳咧，都係可以望到錦鯉池㗎。我哋先頭嗰度可能會係嗰個位置。咁嗱喺呢度飲完茶咪啊，大人小朋友都可以喺度餵下錦鯉咯。咁啊魚糧咧喺嗰個位置，Starbucks 隔離嗰度啊，呢個咧就係 Starbucks 嚟嘅，呢個真係估唔到啊！咁啊有得賣魚糧嘅，好似係10蚊一袋定15嘅。我5蚊添咋，唔係15啊！我啱先記錯。
係咯，幾好乜啊！易啫？買包咁樣咪有排餵啊你，即係特別啲細路仔啊。有少少似我哋翻到市區越秀區迎賓館嗰種感覺。迎賓館肯定冇呢度咁靚啦，賓館你係睇嗰種感覺太多嗰啲古樹啦，太多。古樹同埋就唔喐得㗎，嗰度將軍府啊，將軍府，唉，唔喐得啊，好多地方都完全唔喐得咁啊，所以咧就冇辦法啦。呢度咧就其實有好多樓咧都係新翻新過啦嚇。就係酒店大堂咁啊，正如先頭所講，因為始終都唔係一個好新嘅酒店，佢始終都會感覺上係舊啲嘅，似真係好似迎賓館嗰種感覺。咁啊，呢度住啊200、300。300蚊係啊，官方特惠價300蚊可以啊，站就喺呢度啦。咁我係可以睇到邊個站落車。如果你唔用微信訂票嘅話，去到南沙。係南沙客運港、中港碼頭方便嘅。即係坐船咯。係，但係佢係南沙客運港再去中港碼頭嘅。呢個應該哦，唔係豪華客輪啊！呢個係買船飛啊，就唔係坐巴士。上邊先至係坐巴士。可以去到屯門、荃灣、旺角、銅鑼灣、富豪香港酒店，全部都齊晒。基本上都去得齊嘅。各位觀眾，如果真係翻到嚟呢度住咧，住嘅酒店咧，又想周圍去報個團玩下，其實佢哋有旅行社嘅嗱，就係面前呢個啦。咁啊係㗎，番禺中旅社，番禺廣州市番禺中國旅行社，咁啊都係大國企㗎啦，甚至乎咧仲有得坐巴士去機場白雲機場添。樹樓啊，應該講係番禺嘅。呢棵樹夠老係嘛？呢棵咩樹啊？榕樹。大榕樹、古榕樹。之前亦都有好多觀眾講過話，哎呀，究竟如果係揸海外護照啊，又或者係回鄉證啊，咁啊翻到嚟國內會唔會唔報得團㗎？我可以同大家講，肯定報得。不過咧就都係報翻啲國內團會比較好啲嘅。咁另外咧有啲酒店咧。你就要問佢啦，我係香港人啊，又或者揸護照翻嚟嘅，咁入唔入住到？咁啊呢啲咧係國企嚟㗎，咁佢咧就會有保證啲，唔係淨係唯利是圖，乜都話得啊，去到唔得咁就係笑死人啦，係咪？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咁啊唔好報得咁平嘅團啦。譬如話你想去重慶咁，如果你自己買飛，其實有時候都幾煩嘅，係咪？真純玩動車5天，你揀翻呢啲。所謂嘅叫真純玩，即係冇話有購物點嘅，咁啊得噶嘛。如果自己玩深度遊，梗係好啦，鬼唔知咩。但係有時候唔識嘅咧，你係嘥晒啲時間㗎。啊，你去到淨係睇見呢啲網紅景點咁 book 酒店又貴喎，出入又冇車喎，咁好似咧就浪費晒啲時間㗎嘛。尤其咧大城市都好啲啊。如果你話譬如話想喺呢啲四川咁樣先算咯，睇下大山大嶺，你自己揸車，淨係個門票都唔平㗎。咁啊，即係咁熱咧，我哋唔周圍行啦嚇，我哋直接咧就過去番禺廣場地鐵站啊，吉之島即係伊昂嗰度咧就買啲今晚嘅嘢食咁就算啦。咁啱先咧都食定少少嘅，不過晏晝肚餓咪可以食咯。天氣熱嘅好處係唔會話好凍啊，一日吹住個頭赤啊嗰種感覺咯。但係咧就一定要防暑。原先我哋諗住今日咧係唔出嚟嘅，因為咧天氣預報話會有狂風暴雨。咁啊，因為颱風嘅原因啊。不過颱風咧好似過唔到嚟啊。我哋上去攞車，咩？邊度好多港車？哦係喎，香港車牌喎嚇，粵2Z，哇嗰度又有喎，嗰個澳門㗎，係啊，右邊嗰個都係澳門㗎，澳門車啊，呢兩部都係。呢部就香港車，不過睇怕停咗好耐。打算揸車去永旺買啲嘢啊，天氣太熱啦。咁啊揸車過去咧，12-13分鐘左右就到啦。市橋站，地鐵站喺度。好近嘅啫，市橋地鐵站。咁同埋咧喺呢度揸車啊，都係要小心，唔似話譬如話我哋翻去蓮花山嗰啲咧，即係真係打橫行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驚嘅啫。呢度就梗係唔得啦，你睇，即係兩條路咧，成條路咧已經停咗右邊一半去啦。又有巴士啦，又有電動自行車啦，又有的車啊，司機哥哥特別心急噶啦，所以要好小心先得㗎喺度揸車。
所以咧，如果喺我哋仙樓嗰度飲茶咧，想去番禺廣場，最好嘅辦法咧就係、如果你唔怕行嘅咧，最好都係行翻去市橋地鐵站坐車過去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哎呀唔中意坐地鐵嘅，咁咪最好打車過去嚇。一啲都唔貴，大家放心啦，唔會話張單出嚟200幾蚊嗰啲冇可能嘅。我諗20蚊都唔使，10蚊都可能唔使嘅。1公里。咁又唔止1公里，行路就45分鐘，咁就冇理由行啊，係嘛？似唔似環市路？似。嗱，嚟到呢度開始塞車啦。番禺大道北上邊咧，平時我哋如果有時去南沙咧慳錢咧，要經過番禺咧，就行上邊條橋㗎啦。哦。其實所謂慳錢咧，其實唔會慢好多嘅啫。係。同埋啲車冇咁亂嚟嘅，反而。新光，我哋過嚟嘅係。係啊，新光都仲好啲嘅。即係唔使錢啊嘛，新光。係啊，而且就算你係要錢，其實又唔會話快咯嚇，好多10蚊，又唔係好貴，咁但係好似必要性唔高。係。咁樣咯。番禺大道北啊，番禺大道北啦，不過等陣咧就進入大塞車路段啦，係啊。佢而家番禺個市中心唔係啱先嗰度，即係佢又係一個老城區啊，新城區。新就應該係嗰個嗰個叫乜鬼嘢？我哋之前去食自助餐嗰邊。哦，係啊，南村萬博咩咁嗰邊嗰度，唉，高大上啦，嗰度就成個珠江新城咁嘅。珠江新城。但係我覺得係比較中意嗰種老城區，好似啱先嗰度嗰種感覺。係市橋啊，市橋番禺廣場啊，尤其係市橋。係啦，不過一啲人啦，有啲人啊覺得嗰啲太舊啊咁樣，即係等下你覺得荔灣越實。我哋又喺度塞緊車喎，咁咧睇見你下邊呢個咪又有啲外地牌，不過咧而家限行咗之後咧，唔係桂林，邊度桂林？你睇廣西，廣西貴就係廣西。咁啊，都好多翻啲外地車。平時咧，星期一到星期五咧，朝頭早7點半到9點半咧就限行嘅。咁啊，依家咧就唔限行啦。咁我哋去吉之島嘅路上咧，大塞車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啊，我哋會轉過去吉之島啦。個個都係揸車，因為天氣實在太熱啦。其實我哋都可以選擇坐地鐵過嚟嘅，不過都係冇嘅。將架車停喺嗰度咁坐地鐵咧。其實並唔會比依家揸車過去慢好多嘅啫。不過嗰個限行咧係淨係限於老城區嘅咩越秀啊、荔灣啊、海珠啊各種咁嘅。如果翻到去天河，好似有啲都唔限行嘅。咁啊，番禺就一定唔會限行嘅啦。但係至於港牌限唔限咧，真係唔知喎嚇。應該都會限嘅。唔會啩？佢申請噶嘛嗰種。係同埋要申請咯。申請咗就代表唔限噶啦。申請咗。好似我哋去深圳一樣。冇錯，而且就算真係限，都係朝頭早7點半到9點半。唔係你申請咗就唔限。一年可以申請12次。至於我哋去深圳咧，1個月只可以申請1次，用完咧嗰個月你就喺高峰時間就唔可以出現喺深圳。所以我哋上次咧喺中山準備出發嘅時候咧，突然間醒起係去到深中通道過完去到深圳係會限行嘅喎，嗱即刻申請就係咁。所以先係話唔去嗰度就咁解啫嘛。我哋嚟咗商場啦，原先以為揾唔到停車位，不過今日運氣有少少好。一嚟到兜咗2圈都諗住再兜下先啦，咁咪有人走啦，有人走，我哋部車仔夠細嘅，攝咗入嚟。嗱，車仔細咧就有呢個好處啊！如果開嗰部領克過嚟咧，我就扭到一頭汗咁咯。呢部車仔細咧，即係就算停埋邊咧，都可能得嘅。喺度慢慢行，慢慢揾停車位咯，揾到個頭幾桶你睇下。我哋又可以入商場行啦，嘆冷氣啦喂！而家啲廣州人咧，其實有好多啊，都係即係外邊嚟打工嘅啫。咁啊，睇下你喜歡邊樣咯。即係如果你喺外邊嚟到廣州打工嘅，咁梗係想係買部車啊，唔似我哋廣州人咁啊買電雞啊嘛。第二咁啊買咗部車，唔通你去龍津路兜咩？真係貪好玩啊！咩和平路啊嗰啲睇見你一眼冤啦。咁啊，梗係嚟啲大商場啊！嚟大商場，番禺邊個最大咧？其中呢個就係最老牌嘅。另外咧就南村萬博，其實嗰邊都係會塞車嘅。嗱，嚟到商場有咩行啊？買下衫啊，去星巴克坐下咁咯。小朋友幾開心。
係咪？另外仲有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而家夏天啊嘛，咁啊梗係帶啲小朋友放暑假嚟呢度行下、嘆下冷氣都好啊。小朋友幾開心，哇！三胞胎一樣樣嘅。即係你話早1年到啦，經濟確實就不是太好嘅，但係咧感覺上近期啊，好似即係從個低谷爬翻出嚟啦。咁啊就我哋見到有幾個情況啦，就係商場係多咗人行嘅，起碼有翻啲人流量先。咁不過咧，佢哋使錢咧都係好謹慎，即係以前咧，即係隨隨便便又話去歐洲遊啊咁嗰啲咧，而家嗰啲團咧冇晒嘅。不過咧，我哋去睇見旅行社咧，咪都會有歐洲遊嘅。但係歐洲遊咧好多種玩法嘅，即係唔係講遊客嗰種玩法啦，係旅行社有好多玩法嘅。咁啊，去高消費啦、shopping 啦、買名牌手袋啦咁嘅。咁有啲咧就會有購物團嘅。咁佢哋咧有做法叫賭團啊，即係咩意思咧？譬如話我揾到5個客人去歐洲咁樣，如果去到咧係有購物嘅話咧，咁就會賺到咯當地嘅地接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就蝕㗎啦。咁喺國內其實而家咧反而越嚟越多翻呢一種團啊。譬如話好似啱睇新聞咁樣話喺天津咧一樣係會有嗰啲平價團。又個導遊俾人影晒啦，又話你哋唔買我蝕錢嘅喎，類似就係呢一種啦。而家呢啲人買衫咧謹慎咗好多，即係應該點講啊？叫做由車入劍難啊，由劍入車就易啊，定係唔知我有冇調轉咗嚟講啦嚇？以前咧都會買翻啲名牌子啊，呢啲牌子咧好老實講，基本上睇唔上眼嘅。咁但係咧，依家咧越嚟越多，好似面前呢啲鋪頭咧。即使我哋先頭經過嘅 Uniqlo 啊，日本牌子咧，都係會有好多促銷嘅。但係咧嗰兩隻牌子啊 Nike、Adidas 咧喺國內啲銷售差咗啊。一個就真係啲人消費力有所下降啦，尤其是嗰啲高端牌子咧都賣得唔好，咩 Jordan 啊嗰啲咧。咁但係咧，反而國內呢啲平價牌子其實質量都係唔差，有好多咧以前都係幫佢做工嘅咧。我老婆咧其實好中意呢個牌子，個書包都係呢個啫嘛。呢個牌子喺邊度嚟嘅咧？就係番禺啦，係啊，番禺本地牌子嚟嘅。呢啲女士嘅防曬衫咧，80蚊起，咁啊著住呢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又夠 colourful得嚟咧，又可以防曬啊嘛。有好多嗰啲女士咧，夏天啊係由頭笠到落腳咁，好似嗰啲中東伊斯蘭女士咁樣㗎。咁其實個目的咧就係防曬嘅啫。咁佢呢個牌子都出咗好多嘅，以前呢啲咁嘅有，以前喺 Uniqlo 啊我都買過啦，就個款係好似400幾蚊啊，而家呢啲99蚊嘅，已經可能有啲仲會買夠3件再打折添嘅，好多咧都唔平啊，譬如好似呢一個咁啊，呢條短褲要200蚊喎，咁啊我算你3件6折都好咧，都唔平啊，100幾蚊。啲策略咧都好得意嘅，先頭咧3件6折嗰啲啊貴啊，好似面前呢個 model 着住呢件咧60蚊咋上邊，但係一啲都唔貴嘅真係。之後不過呢個就應該唔會再打折嘅啦，反而嗱好似呢條短褲咁咧，其實都係啲銷售策略啊嚇，169蚊，169蚊其實就算去到 Nike 都唔使咁貴嘅。超級多人㗎，有一個手扶 lift，咁佢哋應該我估應該係食飽落嚟行商場嘅，因為咧而家已經2點鐘啦。賣衫以外咧，呢度又賣手機㗎啦，幾個牌子啊，咁前邊又有賣公仔㗎啦。老婆仲喺度講緊就話上網買都要呢個價啦，而且咧有一揀咧，其實會揀翻實體嘅。呢個牌子都幾大膽啊，做翻咁多實體。意大利牌子呢個好似已經俾國內牌子收購咗，定唔知點嘅喎。不過咧冇以前嗰啲款咁好睇嘅。賣公仔啊，賣嗰啲我架車咧，另外嗰架車咧，咪有個聖鬥士嘅公仔喺個車頭嘅，咪嚟呢度買咯。同埋呢個咧，其實係喺東莞做嘅咋。咁但係個牌子咧好勁嘅，佢做得都賺唔少錢嘅老細。終於見到一個剔啦，但係呢度就好明顯人少好多啦，係咪？呢個係咪你成日買嘅？係啊，我最中意嘅牌子嘅，係啊，簽咗代言咁滯嘅好似。呢個係滔博嘅代理商咯。
至於我哋依家咧就係想去永旺吉之島伊洋嗰度買啲壽司嘅啫。咧係嚟到番禺咧一樣有樂高嘅，唔係就淨係上次我去到 K11嗰度先有。不過呢度咧就唔係嗰個玩玩具嘅地方，係淨係賣嘢嘅啫。就到伊洋啦，咁伊洋咧係分咗兩個地方嘅，第一個賣百貨，就係我哋而家喺呢個部分啦。咁啲衫啊，各種嘅質量都好好㗎，佢哋要嚴選過先俾嚟喺呢度賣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未來街市，即係supermarket啦，超市啦，就喺樓下嘅。個女出世嘅時候咧，咁啊就出世啊，咁要買孭帶㗎嘛，我都係嚟伊洋買嘅啫。如果喺廣州市中心海珠區最大嘅咧，就係樂豐廣場咯。係啊，啱佢啊！呢啲風格30蚊一件啫喎，佢唔啱着咪我着咯，係咪？攞住啊，都唔使試啊！以前咧，我哋買衫啊，都仲要睇啲質量好唔好啊，又要睇喺線頭啊咁。因為而家咧車床嘅工藝咧，唔係好似以前咁差㗎，所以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唔使睇，你睇佢有冇穿窿就得㗎啦。通常都冇。喺我哋今日嚟消費使錢都知啊！我哋廣州人咧消費有一個精髓係咩咧？食落肚嘅咧就再貴啲都捨得嘅。今日已經唔算貴嘅，但係如果平時呢啲用嘅嘢咧，即係最緊要舒服就得㗎啦。話要沖撐牆面啊、牌面嗰啲咧，一定唔係靠呢啲，從來都冇。最緊要着得舒服。嗰隻色好容易污糟啫，係咪？但個公仔幾好睇，呢個我幾中意。呢個佢咁肥再着咁樣得唔得㗎？黑色啱佢嘅，黃色都可以啊。你真係唔啱着得唔舒服，你屋企着啫嘛。最緊要，所以我哋買衫咧就係即係唔好太難睇啦嚇，同埋舒服就得啦。真係着唔到出街咪就屋企着咯。我有幾件都係咁嘅。即係已經變到好薄㗎，好肉酸㗎，着起身歪晒嘅，咪繼續喺屋企着咯。買3件。係3件，30均一，又唔使去左計右計，梗係啦，吉之島唔會亂嚟咯。50定30？而嗰邊係50，呢邊係30啊嘛。呢啲好舒服㗎。係啊，佢已經係一個大媽嚟嘅，着嘅大媽褲。以前啊，我外婆還在世嘅時候就好中意着呢啲款嘅，夠涼爽啊！不過通常咧都係喺屋企着或者樓下着下啫，就你話去飲宴啊就唔得嘅呢啲。飲宴都係咁着，但係唔好着呢啲色啊。其實深色啲都冇問題嘅，係啊，睇你去咩飲宴咯，係嘛？買下餸啊，咁其實冇乜所謂，我哋廣東人。20蚊一條都可以喎。20蚊條，啱買。都係仲平過網上。唔平過，其實真係應該係咁樣先啱嘅，唔應該俾互聯網嚟消費晒所有，咪隔山買牛咯。隔山買牛，你好難講噶嘛。睇唔到料啊！係啊，個款係好中意喎。嚟到之後一睇嗰啲料嗰啲味咧，根本就係即係好浪費。佢有好變態㗎網上，佢影相咧係另一種料嚟㗎。冇錯。發到去你手上又係另外一種料。有 ABCD 版㗎，即係影相嗰時係 A 好靚嘅啲料，但係一發到你手上就係嗰啲亂七八糟嘅。我哋做過淘寶，不過我哋做淘寶嗰陣唔係咁啊，好老實嘅。樣板有一個係貨，係嗰種係直情係抄嗰個版。哦，明啦，我明白晒。啲租金貴啊，停車唔方便同點，撤走晒。嚟就行未來街市、超市、吉之島賣壽司。咁啊，下午茶應該唔食噶啦嚇。上次食過雖好，但係都不必次次食啦。哇！真係誇張啊！吉之島好似唔使錢咁喎，全部都係人啊！20蚊均一，好似大搶購咁，而且質量係唔差噶噃。即係嗰啲沖涼液啊、各種啊、洗頭水啊，其實都可以買嘅。話雖說回來啊，好多牌子咧都唔算話好出名、勁出名嗰啲嘅。我見到力士都係20蚊咋。20蚊嘅咧，同以前比起身咧，即係啲房地產好瘋狂嗰幾年咧，真係都唔同嘅。呢個可以啊，20蚊一支澳寶沖涼嘅，又或者力士呢個細啲，都係20。
以前冇咁平嘅。聰明嘅家庭主婦咧，我見到呢啲大搶購咧係一定唔會手軟嘅。20蚊啊！呢個仲麻麻地。係啊，呢個仲冇咁抵啊，20蚊算啦，冇保。係啊，好過上網買啊，上網買都唔平嘅。上網買都要呢啲啊。係啊，呢個 BB 用嘅，不過冇所謂啊。呢啲噴霧都有喎，即係有時揸車咧曬嗰頭咧噴下咧都幾舒服嘅。20蚊。如果咧講到話嗰啲超市啊，好多時候咧都好難堅持到咧，唯一剩翻嘅就係AEON嘅10蚊均一啦嚇。我以前都有同事咧喺AEON做收銀㗎，咁佢係咯，我以前有間公司咧，即係洗衫鋪啊，因為有好多現金㗎。我哋面試嘅時候咧，咁佢要問下佢以往工作經驗㗎嘛。佢話咧，我喺AEON做過收銀10蚊均一，咁啊唔使諗啦，佢收銀紙仲叻過我。去到10蚊均一咧，就超級多人。好似趁墟咁啊！再加埋夏天啊，更加添啦！你睇全部都人，其實今日咧，我哋都有諗過去AEON，不過就係去南海嗰個咯。後尾諗下，不如你睇下番禺賓館啲金魚咁啊，所以嚟咗呢度嘅啫。20蚊，山東黃土，趁墟一樣喎。咁啊買平嘢咧，其實經濟好同埋經濟差有冇聯繫嘅咧？都有啲嘅嚇。即係如果係經濟好嘅時候咧，珠江新城有啲超市咧好貴嗰啲咧，都會有人買㗎。咁啊而家始終大家都使錢謹慎咗啦，咁啊梗係趁住AEON特價咁咪過嚟買咯嚇。帶埋啲小朋友嚟，好開心啲小朋友。話時話咧，我都好耐未見過AEON咁多人嘅，因為以往咧都可能番禺廣場呢間細啲啊，行都行唔到，好似咧嗰個 Sam's Club 啱開嗰種感覺啊！哇！啲衫嗱，佢又嚟睇呢啲啊！佢咧成日叫我講下嗰啲油咧，其實咧我哋廣東人啊好少用菜油㗎。同埋嗰啲咧係全部係靠賣平嘅大桶嗰啲賣去餐廳啊小餐館用嘅。點講咧？你真係唔可以講㗎啦！呢件事係真實。嗱，呢個係真㗎，係啊，只不過我哋唔識嘅，所以就係錯就要認，係啊，就要企定，你唔可以兜嘅呢啲。即係只不過我哋唔識，因為咧點解我咁講啊？菜油咧，我哋係好容易食得出，會好少用嘅。嗰啲餐廳嘅用得多。唔係，我意思係無論你係菜油定係花生油，你係混裝就混裝，冇得講嘅。無論你點講都係錯嘅。係咧，就到我哋最喜歡嘅一個區域啦。咁啊係賣呢啲食物嘅，得知到啲嘢平啊！醃好雞翼30蚊，免治牛肉我哋今日想買應該係會有嘅。個 BBQ 嗰啲肉啊，呢度就唔怕買啊，第度你就諗清楚咯嚇，吉之島有信心啲嘢，始終都，所以咁多人都係有啲原因㗎。個肉類啦，如果係喺市場買嘅咧，買開市場嗰啲咧，買呢啲其實都唔會話好差嘅，同埋更有品質保證咯。嗰啲就考眼力嘅，仲有潮汕風味嘅牛肉呢度係貴啲嘅，35蚊。另外仲有好多試食都係10蚊均一，個人少啲喎。係咯。20蚊一塊啊！係啊，一塊幾？佢係係砌埋定係點㗎？唔係砌，應該係原切，冇乜人話分裝冷，佢會寫啲好專業嘅術語，其實就係攞嗰啲肉整埋㗎係嘛？牛肉食鹽，加咗鹽嘅。呢個賣腸仔呢度好香啊！啱先經過咧，超級多人喺度試食嘅，可能搞啲味道太濃嘅，嗱嗰度又賣緊腸仔，哇香到啊！嗰啲肉咧煎出嚟嗰啲香味咧，賣呢啲日本和牛嘅客人就少啦。其實我哋經過幾次咧，見到呢個牌子嘅鋪頭咧，都係門可羅雀啊！原因咧一來可能因為對日本食物嘅戒心啦，另外價錢唔平就係真嘅。呢啲咧就多人買啦。
唔係，因為又係佢哋嘅牌子嘅車，都係佢哋嘅牌子啫嘛。咁我先頭講嗰啲全部收翻晒啊！不是的，不是的。中國人咧最緊要有得試食啊嚇，試食完之後咧就會買嘅。所以咧，佢哋商場咧係緊咁知道中國人嘅消費心理。鮮牛肉50蚊，49蚊3喎，一斤。哦，39個9。我呢度唔止1斤嚟嘅，咁鬼貴。咁咪要咯呢嚿。你咧買咗意粉啊？咁啊，因為啱先嗰度咧有 sales 姐姐，費事講咁多啦。我哋通常咧會買進口嘅意粉嘅，一係意大利啦，一係土耳其啊，各種其實都唔貴啊，就同埋你一定要揀個材料就係得個水同埋小麥。咁先頭咧嗰個 sales 姐姐咧就猛咁喺度同我哋 sell 咁啊，國產嘅，唔係話國產唔好。咁事實上意麵又真係唔夠進口好嘅，係嘛？咁第二個咧，我哋唔中意有醬料啊，啲醬料用一次就冇晒啦，咁咯。咁最後咧嗰個姐姐咧都用打起外國牌添。佢話點解你唔支持國貨？喂，大佬啊，買意麵點支持國貨咧？又唔係㗎，你自己嘅銀包最緊要。你嗰度得個300。你話如果進口嘅，哇好貴，賣8蚊咁，我梗係唔買啦！我傻嘅咩？食完曉飛啊！呢個咁樣。佢嗰度就係呢度啊。呢個係20蚊。3包。唔使講嘢啦。係啊。呢個係土耳其進口嘅，就唔係意大利。意大利都係20蚊啫嘛。都係20蚊。仲搞笑，有靚仔影帝啊！好靚仔嗰個咧謝生啊，咁咧做代言嗰個35蚊，梗係唔抵啊，係嘛？有時啊，你國產嗰啲唔，因為佢寫個盒啊大，入邊得300。有啲嘢咧係會支持國產。你荷包最實。銀荷包最實際，但係咧有啲嘢咧咁係人哋外邊啲又平又靚啊嘛。先頭我哋經過見到個椰漿咁就係啦，馬拉好靚，係咪？泰國都唔差。國產幾乎冇，話你一點都同個錢包作對嘅，呢個係洗衣液嚟嘅，應該係20蚊，幾誇張。究竟係消費降級啊，因為成日大家謹慎咧，日子都係要過，都係要食嘅，唔通食白粥咩？真係唔容易啊！包括先頭我哋去睇買衫又係啦嚇，嗰啲牌子唔差嘅，我哋都係支持國貨啦。最緊要同個銀包過得去。級係邊種咧？嗰啲學你話齋啲咩出國遊嗰啲去買名錶嗰啲啊，真係少咗啦。啲話泰國都唔係好多中國。泰國都唔係好多，就即使係去咧都係窮遊。啲咧其實而家去香港自由行啊，都係差唔多咁嘅境況嘅啫。如果有啲免費展覽，譬如話似哆啦 A 夢展咧，我哋咪上次睇過嘅。包括呢幾日都係喺影片拍緊嘅之前一晚咧，有無人機放啊，超級多人。所以話咧，免費嘢先係最貴嘅。咁你想夜晚睇無人機啊嘛？一係你係唔好瞓覺，一係你係住酒店，咁咪貴啦。上咧呢幾年中國人嘅消費觀已經係變化咗㗎啦，即係務實咗好多啦嚇，唔捨得買。買嘅一樣嘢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咩咧？屋啊！係啊！呢位我買樓嚟㗎。呢度一到試食咧，就完全行唔到啦，出翻去。我哋嚟到呢個區域千辛萬苦，咁啊反而其實呢度唔係好多人㗎嚇。咧熟食嗰邊就多人㗎啦，真係好耐未試過咧喺吉之島咁多人啦。我都好多鏡頭咧拍攝唔到啊，包括嗰啲飲品咧又平，又怪唔得咁多人嚟，寧願嚟呢度咧都唔上網買，就有原因。好彩定唔好彩？30公里，由番禺呢度翻去1個鐘多啲。